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問經所答，我係 Matina。世界環境日特輯，塑膠難分解，追星更難拆，回收都唔夠，悔改先解困。今日係世界環境日，係咩嚟嘅呢？係由聯合國1972年開始設立，今年係由韓國主辦，主題就係終結塑膠污染，即係話叫我哋塑膠袋唔好再拎，膠心都唔好再 keep 啦。但問題係，你有冇發現，唔止我哋嘅地球污染，連我哋個心成日都堆滿垃圾呢？現實社會，垃圾無處不在，你我都係製造商。每日走入去便利店，拎翻個膠叉，飲翻支樽裝水，食完外賣一打嘅膠盒堆滿咗成個袋。IG 入邊 post 海灘自拍，轉個頭個手袋入邊全部都係膠樽。我哋活喺一個快嘅文化，但後果就係地球撐唔住啦。但更恐怖嘅係，我哋以為自己淨係污染地球，我哋其實污染緊自己個人命名生態嘅系統。神請人唔係打工皇帝，係地球保護員。創世紀2章15節，耶和華神將那人安置在伊甸園，使他修理看守。Imagine 亞當第一日報道，冇 onboarding，冇見工，神就講咗兩個字：開始。修理看守係咩意思呢？唔係擺設花瓶，亦都唔係坐喺樹下面飲翻杯 coconut latte， 而係你要做地球維修技工。神唔係叫我哋享受世界，而係叫我哋好好咁管理地球。唔係我哋張床，係我哋張 contract。想象我哋住緊 Airbnb， 搞到成間屋亂晒大龍，枕頭亂咁劈，啲膠樽掉喺廳度，然後走人仲留翻句感謝主，覺得好平安。主喺天上面就話啦，你嘅感謝得好，但個地球要執翻就唔係靠我做啦。今日唔止係塑膠污染緊環境，我哋係唔負責任嘅態度，都係污染緊主交託俾我哋嘅屬靈空間。膠唔止係垃圾，有時我哋都幾膠嘅。當有人話實踐環保，有人即刻反應就話啦，咁細小改變到啲乜嘢？但主耶穌話，你忠心做細事，我就會俾你管理大事。馬太福音25章21節，我哋每日少一個膠袋，地球就多一份嘅氣息；我哋每日少一個自我，聖靈就多一份空間。現實社會，我哋喺屋企成日有好多垃圾。有段時間我哋自己嗰間房都全部係舊衣服啊、心理壓力啊、屬靈 dead air。但我哋仲好 spiritual 咁講，我哋冇時間整理，主會更新我噶。結果係房唔乾淨，心都好似失晒咁。直到有一日我認真執拾啦，唔止係掉咗啲垃圾，而係向主講咗一句，我內心都太多 spiritual 嘅塑膠嘢，求你幫我清。結果空間乾淨咗，禱告開心咗，心都輕鬆咗。主唔止係想我哋回收塑膠，係想我哋悔改交成。今日反思，我哋屋企有冇垃圾呢？我哋心入邊有冇呢？我哋回收塑膠品，但我哋有冇將罪都帶翻去俾主回收呢？我哋可以循環用啲膠袋，但我哋可唔可以循環再用我哋嘅人生呢？為主發光呢？挑戰你，唔好只係響應終結塑膠污染呢個 hashtag， 今日做兩件事，實際行動。今日唔好再用膠袋，唔好再棄置啲飲品。靈性方面，禱告一句，主啊，幫我清走我心入邊過期嘅膠性嘅垃圾。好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我嘅問經所答，下條片見，拜。